咧最初嘅時候咧，即係畫呢一幅畫咧，咁因為譬如支歌本身係即係個歌名啦，叫做翻牆。咁咧其實翻牆嘅意思咧就係即係向難度挑戰啦，其實就係即係要跨越難關或者係一啲冇可能將冇可能嘅嘢去實現咁樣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啦，譬如有個牆壁喺度啦。咁然後人係即係跨越佢啦，咁你見到有啲火啦，咁其實火咧即係都係代表危險啦，同埋一個難度啦，咁即係難度挑戰啦。咁但係當即係同 Flame Macau 今一次合作，咁其實就翻佢哋嘅呢個，同埋我都好中意嘅一句 slogan 啦，不進步變死亡。咁其實點樣體現出嚟咧？咁其實你見到咧，譬如呢度咧係有兩粒色仔。咁其實色仔點解會係即係你見到係一六咧？咁其實咧即係不進步變死亡。咁其實我揀咗一個最細嘅數字啦，同埋最大嘅呢個數值喺呢度嘅。咁其實就係即係呢個對比啦。咁就體現翻 growth or death 咁樣。咁但係咧，其實一同六都仲有第二個意義嘅喎。咁我對我嚟講就係人嘅一生啦。咁你其實見到歌詞裏面都有講嘅 ，life is just a journey， 其實意思就係話人生其實係一個旅程嚟嘅啫。咁其實一同就係呢一個旅程咯，咁亦都係一個循環。咁樣咧落翻嚟咁嗱，其實 Flame Macau 又好襯啦，即係有呢個火喺度啦。咁其實都係燃燒緊呢個生命咯，我覺得即係其實所有嘢都係好似係天作之合咁樣嘅，我覺得嚇。所以呢一場作好開心。咁好啦，落翻嚟你其實見到咦原來即係如果仔細啲睇啦，呢啲係嗰啲。成日有啲嘢隱藏喺個畫作嗰度，好似見到啦。其實兩個側面嗰度嘅，見到眼尾眼一毛啦，呢個鼻哥嚟嘅，嘴巴嚟。咁其實咧呢一邊咧就好似係天使咁樣嘅，啊咁另外一邊咧有角嘅，其實就好似魔鬼咁樣。咁意思就係話其實即係乜嘢都有兩邊嘅，但係咧即係只要即係你要靠自己啦，去發光去發亮啦，就好似即係佢見到個頭，咦？就算你係一個即係 no one， 你唔係即係 nobody， 你唔係一個咩人都好，你都要即係勇敢去將自己發光發亮，然後即係就算身邊有乜嘢人有都好啦，你都係能夠去即係挑戰呢啲難關，跨越佢。咁其實呢一個 illustration 就係咁樣去解。Life is just a journey. Drop your fear, drop your worries. Now, keep your head up. Ask yourself, what are you living for? We live for growth, for that. Be the one of the